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一個人發噏風嘅時間啦。咁最近咧好少錄視頻啦，因為老婆休假咗3個月咧，大部分時間咧都係同我響同一個空間入邊。咁又去起咧，我總係覺得自己唔可以暢所欲言，所以今日就趁佢好早就上房瞓覺，咁我就發下噏風啦。咁事緣係咁嘅。朋友響 IG 咧就傳咗呢個俾我，咁我好懶得睇內文啦，我就問佢咩事啦。因為我仲以為又有邊個話預言2026年日本會陸沉啦。你睇2026年 is your last chance to visit Japan。咁點知道佢就講日本退稅嘅方式咧要改變嘅，原本可以響有啲 shop 啊，有啲店啊，或者 shopping mall 可以即刻退稅噶，唔使等到要飛翻嚟嘅時候去機場做嘅。咁原本係可以響 shopping mall 或者一啲鋪頭入邊退稅啦。咁2027年開始咧就只可以響機場入邊退稅啦。然後就開始埋怨啦，哎呀咁嘅機制麻煩啦，blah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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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lah。咁問題係，首先有冇了解過點解日本計劃喺2027年開始實施只可以響機場退稅呢？呢個咪係因為有啲人呢，響日本呢買咗可以退稅嘅嘢退稅咗之後呢，就立即響日本變賣俾當地人，係咪？少部分咁樣做都仲冇所謂，但係越嚟越多人咁做呢，就會影響咗日本政府嘅稅收嘅。呢個係日本嘅報導啦，佢話好多人濫用呢個免稅制度啦，甚至乎呢，響2022年嘅時候呢，竟然有9個人係賣咗33差唔多34億嘅日元嘅嘢，要俾嘅銷售稅應該係係3.4億日元，但係佢哋就喺當地賣咗之後咧，轉賣俾本地人之後咧就冇帶走嘅亦即係話呢度3.4億一半嚟計咧，佢哋自己落袋啦，因為佢賣翻俾本地人啊嘛，所以呢個係嚴重影響咗佢嘅稅收嘅，所以日本要咁做都係無可厚非嘅。你問我，咁喺我繼續鬧人之前呢，我都要再講一講呢篇垃圾仲講咗啲咩。佢就講日本景點呢嘅票價呢會調整，外國人嘅票價會比較貴。其實呢個係好正常不過嘅喎。咁我去嘅地方又唔係好多啦，但係 Nepal 啊、新加坡啊，基本上都係咁嘅喎。有一啲景點嘅票價呢，落區係會平啲，外國人會貴啲嘅喎。咁唔好講太遠啦。我哋怡保有個所謂嘅咩鏡湖定乜鬼嘢嘅時候，你攞 IC 去都係平啲嘅喎，證明你係本地人去都係真係平啲嘅。咁其實唔理啲景點幾多錢啦，只要你認為唔值得，你咪冇買飛入去咯。理得佢外國人貴啲平啲，唔通我開一間米田共博物館，跟住本地人收1蚊，外國人收2蚊，你會日日嚟睇咩？係咪？咁個博物館我貼錢你都可能唔上去睇啦，因為你覺得唔值得，冇晒呢啲時間啊嘛。所以景點門票係冇貴同平嘅。如果你問我嘅話，對一個外國人嚟講，只係有值得同埋唔值得嘅啫。值得與否同埋負擔得起冇嘅啫，係咪？你覺得值唔值好過癮啦，係咪？好似有啲人就唔會去 Universal Studio 玩㗎嘛，佢覺得唔值。對我嚟講，其他 Universal Studio 唔夠膽講但係 Mario 嗰隻我就真係好想去睇啦，係咪？咁
值唔值得一回事啦。如果佢同我講100萬一張飛嘅，咁我係負擔唔起嘅喎，係咪？我覺得係好值得去睇，但係我負擔唔起，我冇得講咯，係咪？所以佢兩者 as long as fall in 你自己嘅心目中值得去睇，你又買得起嗰個飛，你咪去睇咯。理得佢幾多錢啦，啱冇？你只要值得，就好似好多人去買嗰啲演唱會飛、黃牛飛成，對我嚟講，雖然我係負擔得起，但係我唔覺得值得，所以我冇去睇咯。係咪？呢個好過癮噶嘛？咁冇理由話哇好貴啊好成，咁冇意義嘅。所以我覺得唔係貴與平嘅問題，只係你覺唔覺得值得呢個價，同埋你會唔會去睇咁解嘅啫。啊，咁點解我會對佢開火咧？係因為佢同我講佢係窮遊嘅人。聽到嗰句話我都真係無名火都嚟啊！我真係好想將我畢生所學嘅粗口咧，真係鬧一次俾佢聽。唉，首先佢飛日本咧，佢買嘅機票咧係 AirAsia 有床位嗰種嘅 flatbed 嘅喎。咁後來去喺日本翻嚟咧，佢個老公又叫佢陪佢再去日本一趟。而佢老公係嗰種話唔錯 AirAsia，肯定唔錯 AirAsia，所以係要去新加坡搭其他嘅 airline 再飛日本嘅喎。我真係好想問啦，窮遊嘅人係咁樣買飛機票嘅咩？啊，我雖然唔叫有錢啦，但係我都唔會將自己歸類為窮遊啦。但係我都唔會話哦 AirAsia 我唔錯噶啦，最平嗰啲我唔錯，我唔係咁睇過。當然平你叫我好似飛日本你唔知4個鐘定5個鐘，你同我講12個鐘飛得到，就算平一半都冇意義啦，係嘛？咁樣轉機法，所以對我嚟講平之餘係要我有自己嘅考量啦。但係我不至於話哦 AirAsia 我唔錯啊，我唔會咁噶嘛。我唔知你哋點睇啊？所以啲人仲夠膽講自己係窮遊，你真係咁。由於明年年尾咧，我計劃去多一次大阪啦。因為今次去大阪最主要都係為咗 Universal Studio 同埋 Expo 嘛，真係其他地方完完全全係冇 L 嘅時間過去。咁就話明年就順手去享受下 Christmas 燈飾嗰啲嘢，所以就話年尾去。咁佢就話一齊 join 我。咁佢話佢唯一嘅要求咧就係要酒店嘅浴室係乾濕分離嘅。咁雖然我唔係好熟悉大阪啦，但係據我所知，任何一個國家嘅酒店都好啦。佢嘅浴室如果係乾濕分離嘅話咧，應該就唔會係 budget hotel 噶啦。如果 Airbnb 另外一個故仔啊，我講緊嘅 hotel 啊，有乾濕分離浴室係乾濕分離嘅酒店，我覺得唔係窮，唔肯定唔會係 budget hotel。咁窮遊係咁樣住 hotel 嘅咩？喂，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唔從來都唔歸類我自己叫窮遊噶。我雖然不至於好有錢，但係我 within 嗰個我負擔，我去就去啦，唔去佢做唔到就唔會去，我唔會窮遊。至少我唔想好似學呢啲人咁去快餐店瞓覺，我真係做唔到。我極其量住下 capsule 啊都好啲啦。瞓快餐店就唔係我，所以睇嚟窮遊係有分級別噶啦。有啲人嘅窮遊係住乾濕分離嘅酒店，有啲人嘅窮遊就係住快餐店。咁我冇啊，我我嘅窮遊就唔係去快餐店，係，所以有時候我俾聽到會話我真係火都嚟啊！然後關於退稅嘅問題，我就話咯，如果因為我都即將要過去大阪，我就話如果係我咧，呢趟旅程咧，我好可能都選擇唔退稅，因為我睇過一個視頻咧，有個人響 Universal Studio 玩咗一日之後咧，到咗夜晚 USJ 差唔多要閂門嘅時候咧，佢就去排隊 tax free 退稅啦，搞退稅嘅，但係最終佢都選擇咗唔退稅。
因為人好多好多，咁可能你會話，咁早啲嚟搞退稅咪好咯？但係喺 USJ 入邊，你嘅分分秒秒都係錢嚟嘅喎，你一日嘅門票就係俾你喺 USJ 踎咁耐嘅時間嘅喎，唔多唔少嘅喎。你自己切入去你嘅問題，但係總言之，佢俾你嗰張飛就係嗰個價，就係俾你踎喺入邊。所以你將你嘅票價除以一個時間，你就可以得出你嘅1小時門票係值幾多錢嘅喎。咁你係會使1個鐘嘅時間去排退稅啊，定係你會使嗰個鐘嘅同一個1個小時你去玩多幾個 game 咧？你自己衡量啦。講真，因為你冇忘記你響 USJ 嘅依個1個鐘唔個成本唔係淨係個門票嘅喎，你嘅住宿同埋飛機票都計埋，因為你唔係咁，你唔係坐隨意，你唔係打開隨意門行入嚟噶嘛，你都係要搭飛機，嗰啲係你嘅成本嘅一部分嚟嘅喎，所以你呢個鐘要攞嚟做咩？攞嚟退稅定係攞嚟咩？你自己諗啦嚇，你自己計嘅成本。而且咧，你使越少錢咧，咁你需要退嘅稅就越少啦，啱冇？咁既然你都願意使錢，使咁多錢去掃貨咯，咁點解仲在乎嗰少少嘅退稅嘅錢呢？係咪買少一啲，直接慳翻嗰筆開支唔好咩？係咪？甚至乎唔好飛日本啦，你可以連飛機票同酒店錢都慳翻，肯定就慳多過你可以俾你退稅嘅錢可以更多。其實呢種類似嘅話題呢，已經好幾次令到我哋不歡而散噶啦。佢其實已經係個闊太啦，咁嗰少少錢點解要放唔低呢？咁我嘅意思唔係話，你做闊太你就要叫一枱20個餸，跟住食都唔食就掉咗去，咁嗰啲係浪費食物，係咪？又或者你買一堆嘢唔用咁，亦擺個相放 IG，跟住就劈咗佢，咁嗰啲係炫耀財富都係不可取啦，係咪？但係覺得好用咯，咪買咯；覺得值得咪買咯，中意食咪食咯，係咪？至於退稅咯，如果你覺得唔方便，令到你嘅你嘅你嘅旅程唔優雅啦，係咪？咁咪冇退咯，反正嗰少少錢實在對佢嚟講又唔係真係咩錢啊，係咪？好啦，再講落去就要爆人私隱啦。總而言之，佢令我好火滾嘅地方就係，佢都已經係闊太啦，然而就要喺我面前講話錢唔夠用。佢咁樣其實就好似冇病呻吟一樣，係毫無意義噶嘛。反而如果佢同我講，經常同我講話，佢去邊度旅行啊，食咗啲咩啊，睇咗啲咩啊，有咩難忘嘅經歷。其實我比較希望佢係得到一啲難忘嘅經歷啦。咁我會睇佢開心，畢竟我都真係希望佢幸福。咁最後點解我攞出呢張13年前嘅相呢？係因為呢個係一次我到依家都忘不了嘅窮遊嘅經驗。2012年呢，我妹就要求我送佢一張新加坡 Universal Studio 嘅門票啦。咁送佢一張門票呢，嗰個係唔可能嘅，因為除咗門票都仲需要交通食宿。於是乎我就開始計劃成個旅程啦。由於嗰時候我已經有揸車入新加坡嘅經驗，所以我哋決定揸車入去啦。咁由於我好遲先開始訂酒店，所以嗰時候 Universal Studio 有2間比較平啲嘅酒店。咁一間因為夠平啊嘛，全部人就訂晒嗰間先，就真係 book 到好滿咗啦。咁我就只好
俾多少少budget就訂咗2間 Hard Rock 嘅房。可能有人會講啊，唔一定要住 Universal Studio 嘅酒店。咁講真，我一啲都唔後悔住向 Hard Rock 啊，因為當時你 Universal Studio 閂門嗰一刻咧，你嘅腎上腺素咧會好快退去嘅。咁嗰時候你不停玩咗10個鐘嘅疲勞咧，會即刻浮現。嗰一刻嘅疲勞，我到而家都仲記得㗎。雖然咧行翻去酒店淨係需要5分鐘咧，我都係希望有小叮當嘅睡意門，可以一開門就行到翻房嘅床，搭上張床上高，真係好攰過嗰一刻。所以我好難想象嗰啲人仲要搭半個鐘嘅車程翻酒店，我想象唔到啊。咁交通同食宿都交通同住宿都搞掂，咁最後當然係食啦。基本上入到新加坡之後呢，所有我哋一齊食嘅每一餐呢，當然係我一個做阿哥嘅包辦啦。所以送俾佢嘅唔係一張門飛，而係一個 trip 啦嚇。咁最後一日 check out 之後呢，我發現身上所剩低嘅星幣 cash 基本上星幣同馬幣包起嚟都真係所剩無幾。然而我哋原本嘅行程係要安排去 Orchard 買嘢先翻Malaysia。咁為咗唔響個妹面前冇面，咁就只好硬着頭皮去一趟啦。咁好彩嘅係有朋友嘅指點啦，我哋揾到一個 per entry 嘅北京啊，依家冇噶啦，新加坡好少 per entry 嘅北京。咁好彩嗰時候有我揾到我朋友指點我哋就北，所以就真係冇幾多錢啦，唔會好貴啊。咁我就冇陪我妹一齊去逛街啦，而係俾佢同佢個妹2個人自己去逛，因為我身上真係冇幾多錢可以幫佢埋單咗。咁最後我同依家嘅老婆咧就揾咗間咖啡店咖啡啦，叫咗2杯水就坐咗成晚啦。等到我妹買完嘢翻嚟之後，我哋就揸車翻 Malaysia。咁嗰日真係好尷尬啊，因為身上冇錢咧，就算嗰兩杯水飲晒咗之後，都唔夠膽換過另外一杯咖啡，因為另外一間咖啡你又要點嗰杯水咧，咁你真係擔心冇錢埋單。所以當我嗰位朋友講佢係窮遊嘅嗰一瞬間，就打着咗我，因為佢根本就冇重遊過。佢依家呢種對不滿日本新稅制咧，就好似新嘅退稅制咧，就好似一個皇帝同嗰啲子民講：哇，皇帝而家好窮啊，食唔起 Air5 和牛咗啊，所以只可以食 C1 和牛。然而呢位皇帝就冇發現佢嘅子民係連飯都冇得食嘅。好多時候我覺得自己係愛之深責之切啦，所以佢好容易辣着我。我一直都認為，既然佢依家都已經唔需要為口奔馳啦，就應該趁此機會多多提升自己啦。然而佢係冇咁做嘅。簡單總結啦，呢個世界咧都係因果嘅啫，冇咩好投訴嘅。問我嘅話，嫌退稅麻煩咪冇退稅咯。覺得唔退稅又好似蝕咗咁，就唔好買咁多咯，或者冇買啦，乜都冇買，係咪？真嘅窮啦，就唔好遊咯，係咪？將機票食宿都慳翻落嚟，唔好浪費寶貴嘅生命響呢啲冇意義嘅投訴上高啊！咁唔好誤會啊，我冇反對窮遊啊，你只要中意窮遊，你 enjoy 窮遊，你唔喺我面前呻，我都真係冇咩所謂嘅。好啦，發洩夠啦，又係時候翻去做牛馬啦。咁下個視頻我再同大家發個瘋啦，拜拜。